如果話糖醋排骨係酸甜做法嘅終點，咁我願意跑多2步。你會發現橙香骨先至係酸甜排骨嘅天花板。一陣教埋你煮橙唔苦嘅小技巧，用鹽將橙表面嘅保鮮蠟清洗乾淨，批半個橙皮切碎，一陣醃排骨用，要批薄片，太厚就會有苦澀味。剩低嘅橙肉榨汁備用，注意將果肉上面所有白色嘅嘢盡量清理乾淨，呢啲嘢會令橙汁變苦。排骨洗乾淨，認真吸乾水分，去腥。排骨按照屏幕嘅份量醃製30分鐘，中火將排骨煎到微焦備用。煎嘅時候可以冚一冚鍋蓋，咁樣厚肉嘅排骨都能夠煮熟。攞一啲油同埋冰糖，小火慢慢煮到冰糖融化，倒入鮮榨嘅橙汁。橙汁最好將橙肉過濾走，橙肉係好容易變苦嘅。然後加入糖同埋白醋調味。大家買嘅橙唔一樣，所以呢度糖醋嘅比例就要根據各自嘅口味調整份量。調好味道之後就可以加入煎好嘅排骨，攪勻之後就可以出鍋啦。呢度有個重點，落橙汁之後全程要小火同埋加快速度，因為橙汁煮太耐會變苦。橙嘅香味帶到排骨裏面，同糖醋完美咁結合。可能你冇好高嘅廚藝，但只要選啱食材，煮飯一樣可以好簡單。我係蕭南，教你簡單做菜，人見人愛。